贏在起跑線。主持山翠師仲達。Hello， 開始咗啦節目。開始咗得，寫埋啲嘢先得。好啦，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OK。咁啊，今次跑全麗燕，咁一開始有啲咩特別嘢講咧？你話全麗其實咧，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好討厭跑泥地，甚至係全麗，因為我聽好多人都覺得好討厭嘅。即係我諗個意思應該係，因為泥地嘅數據少啦，主要係即係會覺得跑馬好頭痛，你根本都唔識跑好似。其實我覺得平時沙田草地賽咧夾兩場泥地咧咁就好啲嘅，因為嗰啲馬俾佢有賽程揀咧，即係佢好似會咁樣好冇根據咁，即係搏泥地嘅馬咧會有，但係唔會咁多。但係呢一跑全麗燕咧，你就會發覺咧好多其實真係完全冇根據，甚至你會見到佢冇跑泥地嘅準備嘅，即係連近排今季內泥閘都冇試過嘅馬走嚟跑，嗰啲好明顯就係呢段時間想出是但啦，即係既然有咁多賽程揀就是但跑，即係你對呢啲馬你好難搞咯。但係問題，如果學你話齋，你跑嗰日譬如八草兩泥咁樣，咁如果你淨係跑兩泥，你好難捉摸嗰個跑道模式嘅喎，嗰兩泥會有呢個情況？會㗎，因為佢當然係有啦，但係起碼你對嗰啲馬咧就個疑點冇咁多。其實你今次咧你8場啦，好多無厘頭馬真係好多㗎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大部分都係啲都算係亂局幾均勢嘅，甚至你係上半場咧比較上已經係單純啲嘅咧，範圍其實都起碼都有4-5隻，即係你要揀一隻馬膽或者揀一隻 win 咧，唔係話真係咁簡單嘅事嚟嘅。咪所以我傾向我覺得泥地咧，即係有時即係冇根據都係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即係如果你有個級數搭夠，即係如果譬如你喺田草，或者以前曾經證明過，你係得即係個級數係高嘅，識得贏嘅。咁你轉過嚟泥地咧，你有個卡士搭夠咧，其實我覺得就可以睺嘅呢啲。因為如果你逢親到泥地，你就專揀啲泥地，有路程根據嗰啲，咁呢啲馬一定係熱噶嘛。咁你係嘥氣，你要爬冷係一定要係用我嗰個方法嚟爬嘅，即係你揀啲草地有級數嘅馬。不過事實上有嘢真嘅，我都覺得近季呢個泥地咧，佢應該係累積咗咁多年嘅經驗咧，佢開始就對保持嗰個跑道即係保養啊，嗰個保養咧，即係佢有啲經驗啦。但係當然啦，我指呢個保養唔係話指利唔利內碟前置啊偏差，唔係指嗰樣嘢，即係嗰啲沙泥。而係佢即係可以 keep 住嗰個泥地咧，嗰個鬆軟度啊，即係你對嗰啲馬嘅適應性嗰樣嘢咧，其實近季你見到咧。呢個泥地唔係太難適應嘅，當然都會話又係泥地特別好嘅馬，但係其實好多馬轉過嚟泥地咧，唔會話好唔適應嘅，即係就算唔特別好，起碼你會見到佢唔會跑得好差嘅。同我哋早年見嘅泥地賽咧好唔同，早年嘅泥地賽咧，你會見到啲距離咧好奇怪，贏嗰隻係贏2個馬位，第二嗰隻都贏第3、4個馬位，跟住其他啲輸10個馬位，即係拉到開。係啊，而家已經唔係咁樣噶啦，所以我認為係關乎嗰個泥地嗰個物料咧，其實已經大部分馬係適應嘅。唔係，但係其實嗰啲即係每一匹馬每朝晨操啊，快跳，佢都喺泥地跑道快跳㗎啦。呢樣嘢就即係唔係我自己講下，我要引用阿張生張福元，佢都成日講，佢話呢個一個好大嘅謬誤嚟嘅，即係你晨操嗰個你始終唔係用全速嘅，即係當然你唔會話一跑泥地，哇！即係你夾腳啊咁，梗係唔會咁。但係你話當我要用全速嘅時間，我喺嗰個地嗰度，我加唔加到速咧？咁係兩件事嚟嘅，即係呢個完全唔關事嘅嚇。OK，咁但係其實大致即係如果從練馬師嘅角度，即係馬迷當然唔識睇啦。咁你練馬師，你睇下佢晨操，你都知道腳法啱唔啱啩？咁可能係真係會有某啲馬可能係會睇到啲嘅，我都承認可能會有啊。咁所以有啲即係可能特登即係喺草地度做啲假賽績啊咁樣，跟住走嚟泥地爆你鑊金嘅都唔出奇噶。如果咁樣嘅話，所以你泥地尤其是全麗燕，你咁多變數嘅時間，咪就係難啲咯。我會覺得啦，就係嗰句
既然你明知道難咧，其實熱嗰啲咧就唔好搞啦。哦即係啦，你中意熱門嘅話咧，又不如成場唔好搞，即係係走去唞下食碗麵咁樣就翻嚟。咪例如聽日第6場或者第8場嗰啲咯，即係你第8場你有心水㗎，你有我有心水，係即係我好彩揾到心水啫。係但係你一般人你立落去，你都覺得哇，即係拗晒頭㗎喎。所以第六場真係啦，即係如果你係覺得準備就緒，都係冇對手㗎啦，跑泥地，咁其實就真係冇乜好玩嘅，講真。因為你撳住佢之外，其他嗰啲咧，哇，又冇路程跟跑開短途，有啲啊直頭係初跑泥地，咁啊其實你真係完全係斷估啊，個步速你都唔會估得到啊，因為喺咁嘅情況，你咁多短途快慢。但係問題，你覺得準備就緒係咪贏緊先？咁佢係未輸過啊，事實上，咁所以你有咩理由話佢今次輸咧？既然佢係未輸過，但係呢啲馬你太過樹大招風啊，即係好似嗰啲首飾太陽咁啱啱係嘛？咪所以咪就係最好唔好搞咯，即係呢啲其實真係唔係贏嗱，首飾太陽輸一隻啦，菲廉之子都輸一隻。其實菲廉之子有冇跑錯啊？即係以佢嗰個檔，其實我都唔覺得佢跑錯啊。佢前面搶都係應該嘅，甚至乎佢而家翻嚟嗰個步速，佢都唔偏慢嘅喎。係啊，偏慢。咁我當你因為佢冇壓地啦，咁你冇壓地去到最後一兩場，可能時間會比早段場次慢咗啲嘅。咁就算嗰場唔係偏慢嘅，我當正常啦。咁佢都照計都冇乜問題啊！以一隻超級馬，你唔係正常嘅步速，你都搞唔掂啊！咁而家事實證明佢唔係超級咯。你睇下嗰隻英明勇將係嘛？贏嗰隻，哇！即係你呢啲不明物體，你都可以得幾倍？你第一次出啫喎，你對住菲廉之子，你賣到唔知7、8倍咁樣，即係證明根本呢啲人都當你菲廉之冇到嘅，即係知道晒嘅，好明顯嘅。你睇啲飛。不過咁講啦，英明勇將當然佢個姿態都係好啦，但係佢亦都係有少少賺外碟個有利。係啦，因為你知啦，你一去到臨夜，跟住你又冇壓地咧，其實喺出邊冚啊點都着數啲嘅。即係所以我哋今次嗰啲跟進馬，其實尾兩場係啦，都係喺尾兩場揀翻啲咧喺裏邊攝啊攝得好嘅馬。橫掂都係啦，咁啊講跟進馬先。講埋咯，咁我講咗先咯，講開呢場。咁其實我揾一揾先，其實嗰張嘢。我就係諗住講菲廉之子嗰場，就係佢跑嚟嗰隻健康歡笑係嘛？因為其實你睇翻呢隻馬個績啊，即係未跑呢場之前啊，佢得一次上名嘅啫嘛。好似係上年嘅輸係咪奧斯卡嗰隻？就落雨嗰日啦。係咯，嗰日就落雨嘅。咁其實全世界都諗住呢隻馬黏地好喎。咁啱啱嗰日咧就冇落雨嘅，即係個場地正常嘅。咁呢隻馬都可以係一個偏慢步速，仲要佢又唔係貼住條欄嘅直路，即係二疊咁樣啦，相對不利嘅位置啦。咁樣就後上偏慢步速後上咁入到 Q 咧，仲要贏埋隻菲廉之子咧。其實我睇呢隻馬咧，其實今季先至係正式進入咗個狀態嘅，甚至唔係話一定要跑黏地嘅。你跑翻正常場地，下次都一定要 hold 住嘅呢隻嚇。佢係啊，你嗰度追得好。咁我就揀尾場啦，我就揀咗嗰個第二次出賽就歡樂盈盈，其實歡樂盈盈第一次都已經跑得好噶啦。嗱、雖然你話佢係 PP 嚟嘅，即係佢唔係真正話佢一世人第一次跑1400嘅，但係佢始終喺外邊呢，就係跑過一場嘅啫，係1400嚟嘅。但係嚟到香港呢，今季第一場呢，未開始跑1400呢，你見到個名次就後啫。但係其實佢係全程喺嗰個直路嗰個內欄度呢，塞下呢，佢係塞下，你見到嗰隻馬係有嘅，即係佢有逐啲向前，譬如塞完呢一輪呢，跟住追少少，跟住又塞咁樣。咁你見到第一個 round 跑1400已經有咁樣，其實已經係唔錯嘅。咁樣啱呢一場呢，佢係再增程跑1600啊。其實我都覺得奇怪嚇，即係照計你喺外邊都係跑咗一場啫，你唔係話真係咁肯定佢嘅氣量經驗啊。跑一場1400之後，第二場已經跳1600啦。跟住佢真係得喎，而且仲要係真係成條直路呢，佢都係走喺裏邊不離場地，咁樣叫試翻上嚟個第二。其實話俾你聽，如果呢唔係有嗰個場地邊差呢，睇嗰個勢呢，就絕對唔需要同贏藍即係影相分咗個第二嘅。即係照計佢應該佢一定係個第二，一定係佢自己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咁新嘅 PP 嚟到香港咁快適應，我睇呢隻馬照計都上2班都應該冇乜問題㗎啦。但係其實我事後睇翻呢一場，即係嗰日個尾場咧，其實我覺得個水準係其實會唔會低啲嘅呢場？咁呢樣當然有啲㗎啦。因為其實嗰隻贏藍咧，上次我記得係初出嘅上一鋪，佢真係唔好嘅。呢次可以突然間入 Q 咧，我唔認為係佢突然神勇或者個狀態即係有咩進展，而係呢場真係個水準低嘅。因為我嗰日
我隔晚我都有講嗰隻奇珍啦，奇珍大熱嚟噶嘛。咁你試下，其實你可以睇翻奇珍點解會大熱啊？大家諗清楚。即係冇乜價揀係啊，冇乜馬揀，仲要係莫雷拉。咁奇珍我上次我都有講啦，即係我上次係中意阿告東尼嗰隻乜鬼嘢啊？正視你唔係唔係啱啱呢場。即係你講呢次係專興啊？專興咁。嗰日有人問我，叫我俾多隻啊嘛，咁我都係俾奇珍。咁其實我點解會俾奇珍啫？因為真係冇咩好揀啊！即係呢場，同埋我嗰日我都有話，我睇唔到奇珍有咩進步嘅。就算佢即係上次莫雷拉騎入 Q，我睇唔到有進步。咁其實呢次奇珍咁樣整個三甲不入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場嘅水準係低嘅，係只不過大家冇馬揀，又叫雷神咁買到去3倍大熱啫嘛。唔係咁，當然仲有一樣嘅，呢個一來佢係尾場時間慢啲啦，二來咧事實上。佢亦都係相對於第9場咁計咧，我都覺得佢個段速係差啲嘅，即係佢係前邊都已經唔算快，跟住個末段都係比正常即係都慢，慢咗接近差唔多2線。咁我覺得係你可以當整體呢場水準唔係太高嘅，咁所以咧。即係專興就其實你3班就唔應該係咁惡㗎嘛嚇，咁但係歡樂盈盈我就俾多咗少少，即係嗰啲因為佢有進步嘅空間、進步嘅衝擊。專興就唔使旨意有進步嘅，其實正路就。不過我見佢60分鬆啲，其實真係可以搏嘅呢隻馬。咁咦？咁我哋好似剩翻1分鐘啫喎，咁我哋不如翻嚟先再講馬好嘅。OK。